人係會自己喐嘅，佢係可以被動地帶住嗰個病人去做一啲 walking training 嘅，佢 detect 到你嘅力，去行少少，咁樣佢就再幫你完成晒成個 walking phase 咁樣咯，可以幫你錄製一啲軌跡啦，咁你哋叉嗰隻腳咧就可以跟住咁樣去做翻嗰個軌跡。透過遊戲去幫助長者啦，同埋幫助年輕人去做運動嘅。我哋咧有啲遊戲係透過實體真係攞住啲嘢嘅。咁咧好多長者就對於個科技嗰個恐懼感少啲啦。咁真係可以射埋去個 mon 嗰度喎，咁樣喎。咁譬如咧，我哋而家一齊玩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引游水。咁其實咧佢就 detect 到我哋嘅骨架動作，譬如係佢嘅角度啦、佢嘅姿勢啦、佢做咗幾多次啦，同埋佢哋嗰個玩嘅時間等等，其實咧全部都可以分析得到嘅。咁最後咧有啲報告咧就俾翻啲治療師啦、同埋照顧者啦、一啲醫護人員去俾翻個數據，了解佢個進展。